Hello，大家好，係我康 Sir 啊，咁樣見到個 caption 嘅同學仔咧係啦，有啲興趣嘅就係好多時呢個都係一個volume 啦，或者一個量化嘅一個題目啦咁樣。咁究竟其實運動係咪真係越多越好咧？或者譬如有啲同學仔佢睇完中醫，跟住中醫又話做下運動啊，出下汗啊，排下濕啊，去下濕啊，咁究竟其實呢一啲咁嘅角度係咪真係做咗運動就代表係好嘅咧咁樣？嗱，咁譬如好似當以小弟嘅經驗啦，或者譬如好似啱啱過去咗嘅馬拉松賽事咁啦，咁你會發覺啦，咁樣的而且確係真嘅，真係過度嘅勞動啦，咁其實對身體咧的而且確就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頭先又啱啱講話多做運動又好嘅咁樣，咁究竟其實點樣去量化呢件事啦？咁其實咧依個題目咧都係俾一啲初學者去注意嘅咁樣，就未必係俾一啲即係譬如舉個例啫，譬如個同學仔佢一個禮拜去3至4日 24，或者佢自己又中意報堂嘅，可能一個禮拜都會 spend 可能大概4至5日，或者最少都3次嘅，每次都個零鐘頭，咁中間都會包括一啲高強度嘅，真係會喘氣嘅，而且但係佢又覺得做完運動好開心啦，好有魄力啦，去工作啊或者諸如此類。咁其實你會發覺其實呢個題目對佢嚟講好似就意義不太大嘅。咁點解咧咁樣？咁因為其實佢都唔需要量化啦，佢做緊嗰件事，佢覺得做咗佢會開心會勁嘅，成個人精神嘅。咁其實對於佢嚟講，我相信佢都冇乜話刻意去量嘅。即係其實我哋呢度都有好多同學都係咁樣，即係反而就唔做運動嗰日有啲身痕啊，唔知點樣啊咁樣。咁其實所以對於有一啲初學者嚟計咧，點解佢哋會覺得所謂嘅辛苦咧？就係可能其實就過於勞累啊咁樣。咁你就會問啦，咁其實咁阿 Sir 咁點解嘅咧？或者我哋點解做咗運動之後嘅人反而會精神，對我哋個健康會有好處啦？或者譬如初學者嚟計，佢點樣去開始佢呢個運動嘅概念會好啲咧？咁樣即係其實我哋簡單講就係、教人做運動啊嘛。咁但係教人做運動對你都有個基礎嘅概念啦。即係簡單講嘅就係睇下說明書啦咁樣。好，咁我哋而家就的而且確睇下個說明書啦咁樣。係啦，嗱，咁其實你會發覺啦，咁啊初頭有啲朋友仔去做運動，就算佢用 body weight 可能做一啲 walking lunges 啊，一啲 squat 啊，咁佢做3至4組嘅時候啦，或者佢都唔係好劇烈啦，咁可能有啲頭暈啊咁樣，或者唔舒服，咁其實個原因心悸啊，咁其實個原因係咩咧？咁其實我哋簡單啲講，第一當然係佢個身體唔係太過適應啦，啲血流本身真係可能有啲問題啦咁樣。咁你就會問啦，咁我廿零30歲咁樣，我啲血流點會有問題啊咁樣？咁嗱，我哋咁樣去講就係佢唔適應啦，佢嘅血管配合唔到佢嘅 flexibility 唔係好好啦，佢嘅彈性唔係高啦。但係放心，其實我哋係可以借住運動呢件事啦，去令到佢個彈性好啲嘅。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嘅能量輸出啦。咁能量輸出呢一個咧，其實亦都唔係話一朝一夕嘅。咁我哋俾個比喻就係我哋用2個比喻啦。第一個比喻就係同學仔，譬如天氣凍，你瞓醒嘅時候啲血行得冇咁好，你都會覺得比較尖寒尖凍嘅啫。因為我哋長時間可能一般啦，咁7至8個鐘頭睡眠嘅時候咧，都係比較即係處於一個比較我哋叫做休息嘅狀態啦，啲血流量唔係咁強啦，咁啊所以起身嘅時候我哋都會覺得凍啦，咁呢個都好正常啊，因為就係個血流唔多啊嘛。好啦，咁調翻轉頭，譬如你話好多都市人啦，咁啊坐喺度6至8個鐘咁計啦，咁其實個原理一樣啦，佢啲血流始終都係爭啲嘅。咁你話佢可能放咗工再去做運動嘅時候，咁當然個身體早期嘅時候唔係咁適應啊，咁當然會出現頭先講嗰個問題，就係最基礎嘅就係血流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咁樣睇話，係咪咁樣就代表佢嘅健康出現咗問題咧？咁其實又未至於嘅，但係真係需要一啲時間去適應啦，咁令到嗰啲血管啊、flexibility 啊、能量輸出啊，咁去到一個即係基礎嘅即係嘅標準，咁跟住先再去做，其實都
唔係太難嘅，所以放心。咁最後就係頭先講啦，咁究竟其實點樣去量化咧咁樣？咁如果你話頭先，如果而家睇緊嘅同學仔佢真係出現咗呢啲問題啦，咁其實我哋做教練咧，其實你問我咧，最好嘅方法唔係建議佢即刻多做運動，或者一啲一般人咩跑步練氣啊，佢唔夠氣啊，佢好容易氣喘。其實所謂嘅氣喘係咪真係唔夠氣喘咧？咁喺我嘅角度嚟講啊，其實唔係嘅。當然，其實簡單講句氣喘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可能佢即係我講基礎嗰啲運動啊，即係唔係講緊佢真係跑過100米，跑過100米啊，菲比斯都會喘氣啊，即係咁講嘅比喻啊，就係佢嘅泵嗰個血流，佢喺一下裏邊，佢達唔達到嗰個能力去灌輸晒成個身體嗰啲血液去流動，帶動嗰啲 ATP 入落啲肌肉度。好啦，如果佢帶動唔到，或者佢唔夠用啦，咁佢咪要需要再泵勁啲，令到嗰個血流強啲咯。咁所以佢咪會容易所謂嘅氣喘啊。咁喺佢嗰個血流要好急速嚟底下去完成佢嘅工作嘅時候，咁當然佢會產生咗我哋個身體即係簡單講句就係佢會容易多啲去出汗去降溫啦。咁但係當然呢個係一個機制嚟嘅。咁佢嘅適應度高唔高咧？其實都係屬於運動嘅表現嘅一環。咁淨係講緊呢一 part 咧，可能講到三個字，半個鐘頭去講呢一個咁樣嘅目測呢個咁樣嘅佢呢個情形嘅。咁所以如果你發現頭先講有啲朋友可能做一啲唔係好大強度嘅運動，都出現咗頭先一啲好喘氣啊，好容易就成頭大汗啊、心悸啊、適應唔到啊。咁我嘅建議咧就係先增加咗多啲嘅活動量啦。咁其實點解我哋會增加多啲活動量？又對頭先講嗰件事有幫助咧？唔係阿 Sir 跑下步練下氣咩咁樣？其實你喺個活動量嘅時候咧，其實個身體就係最基礎個血流啦、啲關節啦，佢會喐動啦。咁其實佢喐動啦，佢就必須要有血流嘅。咁如果簡單講就係一切我哋成個身體，包括個能量輸出啦、我哋嘅神經啦，我哋都要經過頭先講一啲最基礎我哋嘅活動量。去帶動成個身體。你食完啲嘢，咁食完啲嘢咧，咁就又係啦，胰島素啊、肝啊，佢要收到指令啦，咁佢係要去派啲能量俾個身體啦，咁啊如此類推啦。咁啊，譬如血嘅，咁啊將啲好嘅嘢帶落個身體啦，咁啊跟住將啲唔好嘅嘢咁一路咁樣去回流咁樣。咁其實所以即係我哋可以咁講，最基礎嘅一個身體嘅運行咧，就係最低限度嘅血流。咁呢個就係所謂。譬如點解有啲朋友手腳冰冷啊，咁好容易明啦，因為其實手腳冰冷就係遠端啊嘛，尤其是手指啊、腳趾啊，咁所以好多時啊，點解嗰啲中醫師叫佢夜晚啊，有時浸下腳啊，咁其實就係希望佢 activate 多啲一啲遠端嘅神經啦，佢嘅血流希望佢等佢帶動啦。咁其實對第二樣嘢當然按摩啊，咁或者如果你話我哋玩健身嚟計咧，遠端嘅神經好容易明啦 lunges 啦、腳趾啦。手指啦、grip 啦，咁我哋可能攞啲負重物啊，做一啲最簡單嘅 farmer walker 咁樣。其實呢啲都係好適合一啲我哋叫做又銀髮族，其實都唔係銀髮族嘅，有啲後生其實都應該要去做下 grip 啊、inverted wall 啊，去刺激下啲遠端神經啊，令到佢唔好長期再沉睡啦。咁其實咧簡單講就係呢一啲都係我哋一啲即係基礎或者養生啦咁樣。去令到個人更加好魄力啊，更加好精神嘅一啲方法，或者我哋借住運動呢件事，令到我哋更加有精力充沛去應付我哋日常工作啊、生活啊咁樣。嗱，咁今日就大概講咗一啲最基礎我哋即係譬如運動嘅 volume 啦。咁如果你幫到大家對運動呢一個基礎嘅概念咧，咁就即係俾個 like 支持下啦。咁啊多謝大家，咁啊有時間再講啦，拜拜。